整緊嘢，係咯，整緊嘢點解會着條底褲落嚟咧？着咯。底褲一定要着落嚟㗎。Happy birthday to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Papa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video 嚟嘅，唔使撳㗎啦，就咁對住我哋。OK。哎呀，到你揸過嚟啦。揸啦！好嘢！你咯，都唔係你哋再去吹點解？阿 Brad， 阿 Brad，Hello。預備，聽咩啊？好，1、2、3，插落去。舉落去。哇！咦，唔好行過去。哇！聽唔到應該，聽唔到啊！啊，你3次你都係唔聽嘅，唔影啊！我就嚟擺你出邊㗎啦。好啦喂，食嘢啦喂！哇！你看就是哪一個你要的哪？唔係用呢啲奶嘅，喂，俾佢 cut 㗎嘛？咗咯。唔係一企㗎，有企 cut 晒㗎嘛？有企 cut 晒，唔不如咁啦，我全俾錢買嘢，我唔得，所以攞你啦，好嘢。我即刻去買嗰個。好，陣間先啊，陣間帶。相啊，影堆相。你就要帶㗎啦。唔得個頭大啊！阿 Brad， 阿 Brad， 你食架車。 Hello。哎呀，去叫阿 Brad 啦，而家拍緊 vlog cam 嗰啲。你做咩想喊咁樣？係咯，點解佢大嘅？因為頭先我攞翻把刀。哦。你除咗呢件衫就唔係一單你整污糟啊！人啊呀！哎呀！哇！你忽然間有咗個摩羅人，而家仲攞阿 Brad， 阿 Brad， 呢度。俾晒你。等下先。使咗加上啲啫都咁樣。食咩啊 Brad 喺度？食咗未？喂，你直情我啱搞錯你。咁嘅個人，你喺後邊拎啦。食嘢啦，唔使。爹哋。啲油啊！嗰邊食。你好得聲啊！係啊！呢把刀可能真係攞把，等啱媽咪切。入去唞唔到氣。冇得食啊！係咯，喂，食嘢啦喂。冇得食啊！自己都食啊！冇得食啊！係啊，呢度唔食嘢冇得食㗎啦，俾人食晒啦。你今晚攞嘢食啊！食啊！攞嘢食啊！你帶㗎啦。你揸落個頭有冇搞錯啊？你有乜筆樹膏嗰啲我嚟做咩啊？筆樹膏㗎嘛。家姐影下你先，好靚啊！你今日。跳咁啊！如果咧，擺埋咁咧，個嘴。啄木料啊！家姐。你個美女都顧住食嘢嘅呢個美女。攞把長刀嚟，唔係啊，係而家唔係。聽一陣先啊，好肥嗰嚿。喂，呢個俾住，小心。食嘢啊！哇，係啊！喂，自己食嘢啦喎。阿 Brad， 哇，得你埋去啊 Hello。哦，我都食埋先。 ！Brad，Hello， 好好味啊！阿 Brad， 快樂喎！食乜鬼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Brad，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哇！好嘢，食緊嘢啊！好嘢！做乜唔落嚟啊？一落嚟冇。人哋講緊食嘢啊！我冇食過乜。好啦，OK 啦。 Oh my god！拜拜啊！拜拜拜啊！拜拜！拜拜！係喎。幾叻仔啊！